Hello，歡迎各位嚟到發揮小宇宙，我係潘小文，隔離嘅就係盧發輝師傅。Hello，大家好，我係係盧發輝師傅。師傅午安。嗱，我哋上集咧就講到即係學茅山最緊要心地好。嗱，咁但係咧，即係我自己即係做傳媒咁多年咧，即係我成日都會，尤其是最近呢幾年咧，就成日見到有啲人咧就好容易咧就即係花少少錢咧就可以去得到一啲一啲身份嚇。咁其實學你哋茅山係咪真係俾錢就得嘅咧？當然唔係啦，因為呢個時代唔同。我見到啲好後生嘅，唔夠斤兩，唔夠嗰個本身嘅法底啊，咁已經過到教。咦？學咗冇幾個月就話做師傅咯喎，咁當然啦，人哋有人哋嘅方法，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佢哋個法底一定唔夠。我哋法底好似打功夫咁，要儲噶嘛。你紮馬都要紮啦，以前我哋都係食夜粥啊，要紮1-2年啊，咁先至可以開步俾你用第打拳啦。我哋神功一樣。但係依家我睇咗個個都 YouTuber 咧，就個個都話自己係師傅，一直道袍就話自己 V 愣愣啦。係啊，一個咧就話自己嘅祖師，佢都未了解到祖師佢啲師公啊嘅資料，佢就亂咁噏，咪賴嘢咯。見好多啊，尤其是依家咧好興咧，又話我呢度有咩身份，要乜嘢身份啊？原來係買翻嚟。買咗翻嚟咧，自己個身份咧，哇！原來咁巴閉個 title 啊！個 title 真係，所以好啦，所以我就係得啖笑。我同啲徒弟講，如果你要咁樣做咧，你去第度學，我呢度唔會賣教。我到現在見得太多呢啲嘢，賣教只有上係誤人子弟。佢自己以為真係得啊，咁啊賴嘢嘅。賴嘢邊個咩啊？我咩？祖師爺咩？蒙受咗嗰個俾人哋唾罵，所以我唔係唾罵嗰啲呃神騙鬼嗰啲啫嘛。但係人哋唔知嘅就唾罵個祖師爺，原來呢啲嘢咁流嘅，所以我哋唔中意呢樣嘢啦。賣教，喂，我哋知祖師爺知，你冇咁嘅教底，你行到咁樣做咩？但係現在時代太多啦，尤其是喺大陸，乜老師，哇，嗰個牌頭好勁啊，勁到你啊，又要買件衫，一陣間買件衫咧就買一式3樣啊，個個都好似 fashion show 係啊，哇，揦住啊喺度啲行啲步法啊，我冇用嘅，神功嘅嘢唔需要話，除非你係擔旗要祖師爺要你着，但係神功等等。唔好啊！我要翻去換件衫先嚟，咁你救火咁樣噶嘛？救火你又等我去要換件衫先喎。你係咪笑死人啊？總之我哋咧民間佛教，口喊心律來，一律就祖師爺嚟，就我哋呢啲就客家話我哋演繹嘅口喊心律來啦。係咪先？即應即到，嗰啲嘢我哋係做呢啲啫。我哋係民間佛教，打起個牌頭就係，我哋都係唔需要着軍裝，唔中意話要戴翻個假髮，一陣間就高衫就係啦，又要咁又要咁，嗰啲係又另類喎。嗰啲就係本身係嗰啲乩童，佢嚟做單嘅。我哋唔係，我哋係自保，幫人幫到屋企人，自己條路順。我哋已經係大功告成。嗱，我成日聽見你啲徒弟講你啲得意嘢，就係即係行法起上嚟咧，你係隨手就攞張紙巾可以作法嘅。正話講咗啦，口喊心律來。我成日教啲徒弟8個字。就地取材，隨機應變。現在啲師傅咧就係少錢少力，多錢多力，冇錢就冇力。我呢樣嘢就唔認同嘅。我這日就有法隨機應變係啱嘅。唔得，我要買個神像啊！點啊？要等第日啊！
就係就地取材。你有法㗎嘛？係。你有咯，嗰啲可以做到咯。咁其實嗰次點解你隨手就攞張紙巾就救人啊嘛，止血啊嘛，係咪？啊！你係攞張紙巾冚冚住個傷口咋？係，我哋梗係要落花字㗎啦，係咪先？啱唔啱啊？所以咧就一定要就地取材。我哋就咁寫落去都得，但係最事半功倍咧，我哋梗係攞張溪錢或者紙巾啊最好啦，寫個花字一貼住佢，即係已經止咗血啦。咁起碼都唔需要話哇又流血不止啊成。我哋法好多種嘅救人嘅。我好好奇，你越講越好奇。咁不過因為今日時間就到啦。關於法係點樣就地取材，我哋下一集再傾。